好，同學，咁我哋而家正式呢要做嗰個 mail merge 合併列印嘅啦。咁第一樣嘢我哋要撳一撳呢個郵件啦。咁一個叫做啟動合併列印嘅，因為我哋本身已經有信件嘅啦。撳一撳啦，咁去返我哋個信件裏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下一步呢就選取個收件者。選取收件者嘅意思呢，即係將嗰個 data source 個檔案裏面啲欄位放入去我哋呢封主內容信件裏面。好，跟住呢，因為我哋已經準備咗噶啦，所以我哋會揀使用現有清單。咁佢就要我哋揾翻個檔案出嚟嘅。咁我就擠咗喺桌面啦。咁我就擠咗喺 mail merge demo。OK， 咁 data source 呢個檔案裏面。好，當我啟動咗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呢度插入合併欄位，咁會多咗啲欄位出嚟嘅。咁頭先係冇嘅，咁證明呢，你嗰個合併呢係成功咗噶啦。